講咗重量同質量啦。咁記住喺科學嘅層面咧，兩樣嘢係唔同嘅。咁就重量咧，其實我哋有係講緊嗰個物件咧喺嗰個星體上面咧，佢會有一個重力。咁呢一個力咧，我哋就稱之為重量啦。而佢有個單位就係牛頓啦。質量咧就係我哋平時中文講物你有幾重，所以個質量咧喺科學嘅層面就係有一個單位係公斤同埋或者克啦。咁下低咧有個活動，但係我哋唔會做嘅。咁我哋就舉一個情況，就係比較咧質量同埋重量。咁如果我哋所謂嘅磅重啦，咁我哋磅到，譬如嗰個人咧而家開始用質量啦，個質量咧係40公斤。嗱，我哋用質量嘅。咁因為咧我哋平時約定俗成就講重量啦，而家喺科學嘅層面一定要改口啦。咁個質量係40公斤係咩意思咧？無論你喺任何邊一個星球都咧，你嘅質量都係40公斤嘅，因為物體嘅質量咧係唔會改變嘅。咁當然啦，你減肥或者你增肥就唔同啦，即係正常地嚟講，佢係一個固定嘅數值啦。但係咧，佢個重量咧就會隨住佢身處嘅地方而改變嘅。咁譬如果我哋喺地球嘅話咧，我哋就只要將個質量乘10咧，就會揾得到佢個重量啦。譬如呢個人係40公斤嘅話咧，咁如果佢喺地球嘅咧，40乘10咧，佢就會係400牛頓，就係講緊佢嘅重量。但係如果佢喺月球嘅話咧，咁就會有啲分別啦，因為月球咧就會係本身嗰個地球個重量嘅1/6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可以計一條數，就係如果佢喺地球上面佢嘅重量係400個牛頓咧，咁喺月球嘅時候咧就會係400乘以1/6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可以即係讀記啦，計翻400除6啦。咁所以記住咧，我哋啲測驗考試咧就一定要大計數機啦。咁佢就係大約啦66.7個牛頓啦。如果你攞3位有效數字嘅話，咁下低亦都舉另外一個例子，就係講個太空人連埋啲裝備啦。如果佢係重180公斤嘅話，地球咧就會係1766。咁點計出嚟嘅咧？佢就本身大約就係乘以10啦。如果地球正確嘅數值應該係9.81嘅。咁你只要將自己嘅質量乘以9.81，就會揾到個重量。咁如果喺月球嘅話咧，就再將佢乘翻1/6，就可以計得到喺月球上面嗰個重量係幾多啦。好啦，咁頭先講乘嗰個數啦，9.81同埋10，咁點樣揾出嚟嘅咧？我哋就可以透過實驗嘅11.7咧，就揾出嚟啦。實驗我哋就唔做啦，因為咧好簡單，攞個氮磅秤同埋砝碼去做嘅啫。咁我就會將個實驗短片咧擺喺個 Google Classroom 度啦。咁而家咧就俾大家睇啲數據同埋睇下得出嚟個結論。就係如果咧我攞100克嘅砝碼，攞個氮磅秤去稱嘅時候，佢質量係幾多咧？如果你用克表示就100克啦，如果用公斤表示咧就0.1公斤啦。咁你睇個嗰個氮磅秤嘅左手邊咧，你揾到幾多克啦？右手邊你會揾到幾多牛頓力嘅？咁你就會發覺咧，佢係0.98個牛頓力。咁如果我將嗰個重量除以嘅質量咧，你會見到嗰個數字咧就係9.8。如是者咧，你攞200個克嘅砝碼去做啦，300克啦、400克或者500克做啦，你計翻同樣嘅數值嘅話咧，咁你會計到嗰個嘅比例咧都係9.8嘅。咁我哋喺呢個實驗裏面咧就得出咗兩個結論嘅。第一個結論就係問題第一條，重量同質量之間有啲咩關係？咁你可以簡單咁講，就係嗰個物體嘅質量越大咧，佢重量就越大。又或者咧，我哋講嗰個質量同重量成正比啦。咁上堂嘅時候咧，我都揾咗陳同學嗰個例子，就係關於重力嘅。如果嗰個質量越大咧，你跳高需要嘅力咧就會越大，因為你要對抗嗰個重量。個重量其實就係同個重力有好大嘅關係。咁就下一個部分會講啦。咁另外啦，嗰個質量同重量嘅比例係咪一樣咧？係嘅。咁個數值係幾多咧？9.8個牛頓每公斤。咁呢個單位其實點嚟嘅咧？就係上面係牛頓做單位，下低係
公斤做單位，咁所以佢個單位就係9.8牛頓每公斤，即係每多1公斤重嘅嘢咧，佢所產生嘅重量，即係個重力咧就會係多9.8個牛頓啦。後邊咁啊，最尾做一個比較啦。咁呢個比較當然都要知識咧，就係質量同重量嘅關係。咁首先佢哋個定義係啲乜嘢啦？質量咧就係含有幾多物質，有幾多。重量就係個物體上面嘅重力，記住佢係一個力嚟嘅。咁啊，單位咧可以係公斤，可以係克啦。而重量嘅單位咧係牛頓，英文符號大家 N。有啲唔同嘅地方嘅時候，佢哋會唔會一樣咧？你喺英國，你喺香港，你喺中國，你嘅質量都會係一樣嘅。咁但係你嘅重量咧喺唔同嘅星球咧就會有唔同啦。譬如地球就乘10啦，月球就係地球嘅1/6啦。咁所以最尾嗰個物體嘅質量越大咧，佢重量咧就會越大啦。咁下低啦，我哋一次過睇晒嗰個測試站做一個總結啦。首先，地球施加喺物體上面嘅重力咧，就會指向地球中心。當然啦，因為我哋講重力就係嗰個地心將嗰啲物件咧拉去地球中心嗰個情況。第二啦，地球上面唔同物體之間都存在重力，啱嘅，任何物體都有。佢係質量大嘅又有，質量細嘅又有，只不過個重力又唔同啫。另外，重量嘅單位係牛頓或者克，呢個就唔啱啦，因為重量嘅單位咧一定係講緊牛頓嘅，質量嘅單位先至用克嘅。咁啊，有個太空人啦，喺1971年就喺個月球上面打高爾夫啦，咁就個高爾夫球嘅質量就45克。咁喺月球上面嗰個質量係幾多咧？就係45嘅，因為個質量係唔會有任何變化嘅。但係個重量咧就唔同啦，因為地球嘅時候咧就0.44啦。月球咧就係地球嘅1/6，咁所以佢就除6啦。咁所以最尾嗰個高爾夫球喺月球上面嘅重量咧就係0.073，記住單位牛頓啦。咁呢個就係關於11.3我哋最尾講剩嘅一個部分啦。